今次呢個行程就係試飲去呢一個 Chinatown 唐人街嘅。咁喺 Google Map 度 check 咗呢兩個巴士係活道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懷疑緊究竟係點樣個款啦個巴士，因為首先有冷氣同冇冷氣啦，同埋個車嘅 number 我哋都唔識睇咯，因為有大 number， 跟住之後又會有個括弧咁樣。咁我哋懷疑緊啦。跟住而家見到個巴士啦，應該係我哋要去嗰架車啦。咁但係架車又唔停喎，咁我哋就跟住個人群堆一齊向前行啦。跟住另外呢個車費係咪大家都好疑惑呢？咁我哋上 Google 睇過，佢哋話拎個20匹就實冇死㗎啦，佢到時就會 show 俾佢睇你喺邊度落車，佢就會找翻俾你㗎。咁我哋而家今次咁樣上去呢個冇冷氣嘅巴士度啦，都幾 full㗎啲位。跟住佢就上晒人，突然間就開車啦。咁我哋兩個就要企喺度啦。跟住另外而家呢，就 show 俾佢睇我哋去邊個站。跟住佢講個泰文我哋唔識呢，好彩下邊有個乘客幫我哋手講16蚊啊。咁我哋兩個人價值每人就8匹啦。咁呢個人就找錢俾我哋，就搣咗張飛俾我哋啦。張飛就係咁嘅樣。咁我哋大約就咁樣企喺度啦。跟住終於有位坐啦。其實架車對我嚟講就唔係好熱嘅，因為你啱啱坐低咗對住個窗呢都幾大風。跟住另外呢一個 screen 呢，就會話俾你聽而家到咩個站，邊個站喺邊度落車。Turn，我哋終於到咗 Chinatown 唐人街啦。落車又好似好趕咁啊，香港嘅 van 仔咁啦，好急咁樣落到車。安全到達。